好啦，同學咧做完咧交功課嘅時候咧，咁點樣交呢？咁啊，因為咧個 com 咧去儲存咧就會喺個 C 磁碟個限制，咁所以咧你需要咧喺個 com 嘅右上角呢度，跟住咧揀翻設定啦。好啦，喺設定裏邊咧，你會見到有一個下載嘅部分嘅。好啦，下載部分，咁你揀翻你係你屬於你自己嘅磁碟啦。咁啊 Y 磁碟呢一度。好啦，揀咗之後撳確定，咁佢依家咧就會存喺你嘅 Y 磁碟噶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咁你嚟翻呢個版面啦，揀 Project Export Select Project。好啦，一撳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儲存咗喺你呢一度啦。咁你可以咧開翻去睇翻啦。咁就喺你個 Y 磁碟裏邊。然之後你去翻你嘅 eClass， 去翻你要交嗰份功課，例如呢個係鞏固練習1啦。咁啊，現在開始一度，咁啊揀翻上載。咁啊，我會建議同學咧用翻係你自己班學號嘅名稱咧，咁啊上載上嚟咧，咁我咧就會清楚好多啦。咁啊揀翻啱啱呢一個叫做 first 啦，我傳咗做，咁啊，比較慢啲。好啦 ，first 揾。哇！佢要撈好耐先，咁然之後咧喺呢度一上載咧，咁你就交完你嘅功課噶啦，咁就咁啊嗱，呢個我 first 啦，咁啊我會話咧建議改翻咧就係譬如 3A 45號咁樣啦，咁跟住將個檔案咧就交上去，咁然之後上載咧，咁你就完成交功課噶啦。